好啦，咁我由一隻蛋先啦。蛋係咪最少要2至3隻色啦？可能你深黃啦、淺橙色同埋深橙色啦，最少要3隻色啦嚇。咁你話冇咧，2隻色都 OK 嘅。好，咁我攞好之後咧，我第一樣嘢咧就係先畫咗隻蛋嘅中間位置先。咁咧，其實佢有留白嘅位置嘅，即係個擰身嘅位啊。咁你可以咧用個黃色輕輕力，大概可能你睇得唔清楚。咁我就大概係一個，你當係一個月光，又或者一個彎彎線，一個月光咁嘅形狀啦嚇，大概。咁咧你可以再將你嘅稿咧嗰個深色嘅地方咧，可以再印一印啊。因為你其實成幅畫出邊係蛋白嚟㗎，你唔會見到有黑色嘅或者有灰色嘅嘢。因為我擦到好朦好朦好朦，你大概用個黃色咧先油咗嗰個輕力啊，油咗嗰個底色先，輕輕力啊，即係點解去加深㗎？咁但係如果你太深色嘅黃色咧，你會上唔到橙色㗎。所以你要擦走晒啲差唔多鉛筆痕咧，你會好淺好淺色，睇唔到咁滯㗎啦嚇。但咁先至真實嘅。所以去到啲好高級嘅素描咧，我哋嘅起稿一定要係好輕力，好輕力。咁已經 OK 㗎啦，其實暫時 OK 先。跟住咧，我哋用個深橙色少少咧，我哋圍翻住個邊咧，輕力先嚇，慢慢向裏邊咧就淺色少少。所以我哋咧個橙色咧，你好輕力咧，你掂住咧，同個黃色其實好接近嘅，淺橙色係嚇，即係深色咗少少嘅啫。慢慢圍邊咁樣向上，向住中間嘅方向入。咁你注意啦嚇，因為向我哋呢個方向咯。咁所以咧，上邊橙色嘅地方咧比較係薄身啲嘅，即係油好少嘅，即係一條邊邊嘅啫嚇。咁近我哋自己呢一邊咧，因為有個立體感，所以我哋嗰個橙色咧就會多少少厚啲啦。見到嗰個厚度，即係嗰個淡黃咧，有個唔係一片好薄嘅嘛，而係佢係有個厚度咁就會多翻啲嘅。咁你發覺如果自己好大力，呢度唔夠朦啊，即係由深黃由呢個淺橙色去到個黃色嘅時候咧，你覺得好似好大條痕喎，即係好明顯嘅話咧，即係話太大力啦。咁你可以用個素描擦膠咧，你先咧可以咧擦下佢印下佢。如果做唔到好朦嘅效果咧，你就要注意啦，即係唔夠輕力啊。咁你輕力時間耐少少，又或者你只不過可能咧可以刨翻尖啲咁多啦，尖咧佢就會比較容易出到啲顏色啊。咁所以咧，我哋慢慢朦啲，好朦嘅效果嚇，又有一個色，有一個色嘅時候係一個漸變嚟嘅。咁啊啫。咁啊，你其實呢度都可以加深少少輕輕嚟嘅。話咦個蛋黃冇咁淺色喎，咩時候我覺得好似可以再深色啲喎，或者再密啲喎。嗱，咁你可以咧就而家咧就將個黃色咧就同個橙色咧兩個咧互相就搭一搭咧，可以大力少少將個檸檬黃咧同個橙色咧就再油多浸，等佢密啲啊，密啲。頭先我係好輕力輕輕掃一浸啫嘛，你試一試水溫，即係試下係啱 warm up，唔好開始就咁大力啦。咁呢啲嘢而家咧就可以油多少少啦。
咁原本我第一個圖片咧，第一張圖咧就係一個好似 AI 類似用即係一啲嘅 software 去畫出嚟嘅效果啦，或者可能佢本身係一張相，然之後用個軟件咧令到佢嗰個效果啲紋理啊，成個畫面咧就好唔真實咁啊！即係呢一張係咪？你望到咧嗰啲位咧有啲凹凸呢啲就比較唔真實。咁但係咧我哋就最開始就係揾到呢一個圖咧去做一個大綱嘅，係咪？即係最主要係呢個圖個色彩係跟呢個嘅，形態都係跟呢個。只不過後尾我哋喺後邊再加到其他嘢啊，加到豐富咗。咁所以我哋油顏色咧，可能個光暗咧都係以翻呢一幅畫為主嘅。好，我俾時間大家先喺呢度。嗱，咁跟住咧就係深橙色啊。深橙色咧，我哋就會喺個最底嘅地方，我哋呢個位置嚇，嗱刨尖少少支筆先可以做到啲幼細位啊嚇，咁佢就咧加翻深先啊，加深呢條線，你見到好深色㗎，好似湖北蛋嗰類咧，即係話嗱泰國蛋啊比較呢個黃咧比較黃，可能小朋友唔會知啊，阿媽煮飯就會知啊，湖北蛋咧係中國最靚嘅蛋，啲蛋味係香啲嘅。咁所以咧，佢嗰個蛋黃咧係比較深橙色啲嘅。咁如果你泰國蛋啊，或者有時泰國蛋就會淺色啲咯嚇。日本蛋有時個蛋黃都係好深橙色嘅。咁睇下你買咩，買邊一度啦嚇。咁蛋都好有研究嘅，自己得閒留意下啦。咁咧就會係橙啲啦，慢慢加翻深啲咯喎。啊，就係畫翻呢度。上邊嗱，上面有冇咧？有嘅，但係我哋好少嘅啫，我哋就加到呢度先，慢慢向上漸變嗰個立體感啊！咁一定要刨尖啲筆啊嚇，你刨尖先可以做到咁幼細、仔細啲啊！啲線咧要好利嘅，咩叫好利咧？即係見到條邊呢啲位咧係好整齊。好實嘅條線，嗱唔會虛嘅嚇，即係唔會話眼沉沉啊、蒙咗出去啊、睇得唔清楚啊咁樣，即係你好明顯嗰度就係嗰度，成條線咧好流暢嘅咁樣。咁上面可唔可以加？上面都可以加少少，嗱唔多，輕輕力啊，深橙色但輕輕力，做翻條邊邊少少。不要太多嚇，不要太多，唔好貪心，覺得啊好得意好玩喎，越畫越多。有時畫得多咧，就反而唔似嘅嚇，即係識要停，係咁多就咁多啦。反而咧，你畫完深橙色，你覺得我想個蛋黃再深色少少，嗱你可以用淺橙色同個深橙色又係搭一搭色咧，由深變淺，又可以再深入少少，畫多啲啲咯。咁係淺橙咯，就唔係深橙咯。即係最好嘅、最靚嘅境界咧，就係畫到咧，你係見唔到有圓不肯嘅方向嘅。啊，你係雲長到咧係睇唔到，究竟你要打橫、打直、打斜，有冇畫過咧？啊，如果咧佢畫到咧睇唔到有紋理嘅，即係我又打橫又打斜又打直。其實我畫暈晒㗎啦，嗰個方向，但係咧，你完全睇唔到，我係有個方向開始畫嘅，冇筆觸嘅，所以話完全睇唔到啲筆觸嘅，咁咪就係高手啦。咁即係話咧，你咧就已經開始接近咧好高級嘅素描嘅狀態咯喎，OK， 就係咁啦。我呢邊部機咧會比較深色少少嘅。咁陣間我會影張相俾你睇下我畫完嘅蛋黃呢度咧就做晒㗎啦。咁跟住咧，我哋佢啲粒粒啊，佢有啲嘅喺其他圖裏邊咧，佢有啲一粒粒綠色嗰啲咩紫菜，
紫菜水或者乜嘢，你可以用後先加，而家唔加住啦。咁我咧就跟住就係畫嗰個蛋白嘅地方啦。咁唔係全白色嘅喎，你見到係其實係有啲灰灰地色嘅。咁我哋用個淺灰啦，可以有深灰啦。咁攞咗兩個灰色出嚟先。如果你冇我得一隻灰色嘅，咁你一隻筆走天涯啦，一筆過啦。咁樣咧，跟住就係有啡嘅，咩啡色咧？即係話咧，你嗰個煎燶咗個邊啊，嗰個蛋嗰個邊啊，有啲啡嘅。咁啡裏邊咧就可以用先用泥黃色先啦。我呢次攞埋出嚟啊，因為其實好快啫。咁泥黃色啦，少泥黃色啦。咁加深啡色啦。深啡都唔係去到最深嘅，其實我哋可以用個淺啡，最後先到深啡。有3個組合啊，泥黃、淺啡、深啡，深灰、淺灰嚇。先做個灰色嘅系列先啦。啡色擺埋一邊先，呢度。好啦，灰色刨一刨先知點。咁佢有啲如果你睇我哋好多個圖嘅時候咧，我哋係幾張圖一齊去睇噶嘛。咁你會見到咧，其實咧原圖嗰個咧，嗰個凹凸咧係好少嘅，淨係喺個蛋黃底下呢度嚇，佢有啲灰色嘅。點解啊？因為其實佢凸起啊嘛，佢凸起，所以佢咪會有個影咯。所以我覺得係好輕力嘅啫，可能你未必睇得好清楚啊。如果你想睇得清楚咧，你可以睇按照翻咧呢度應該唔係咁多㗎，因為個光喺呢邊打過去啊。咁所以呢度係好少嘅啫。然之後咧就後邊個位置咧會比較多啲。咁我參考邊一個圖咧？參考好多煙肉呢一個圖點解？因為佢個光係比較 make sense 啲嘅嚇。即係如果我哋睇翻呢一個咧，佢就係呢個光，佢下邊就係個影啦，唔似比較簡單咗，冇咁真實嚇。咁所以咧，我哋如果睇呢個嘅時候咧，你見到咧呢個比較真實啲嘅，係咪呢幅畫？咁所以我哋就睇呢個位置，個影係咪向後啊？又好薄，慢慢闊啲一個月光咁樣嘅形狀喺後邊偏右邊啲嚇。咁所以咧，如果頭先你落筆錯咗啦嚇，咁我而家就擦實嘅，木顏色係擦得嘅，記住嚇。咁你尖尖地有個光源，呢個光嘛，所以呢邊就唔會見到有景啦。就喺個光你畫嘅光源嘅位置底下，尖尖地由呢度開始就向後咯喎。你唔係好肯定咧，就所以你就要輕力啲啦，慢慢加啦。去到邊度啊？去到咧，其實呢一個位置，你等下呢個圓拱形凸起嘅話，我影唔會喺呢度噶，就變得好扁平啦。所以咧，喺個圓圈大概一半嘅位置，即係最闊嘅位置呢一度就夠噶啦。最多人到呢度嘅啫嚇，即係橫線高少少嘅啫。如果你橫線再上咧，就變得好呢個立體感就好扁平嘅啦，個影啊，就冇咗作用啊。所以似咧就係記住半圓形最闊嘅位置突多少少嘅啫，上去嚇咁就夠啦。咁貼住個黃嘅底下咧就深色啲啦，加深個黃開始嚇。我睇一睇喎，好，你見到呢度變加深，好啦，然之後慢慢輕力漸變出翻嚟。呢個我係淺灰色嚟嘅，即係你話已經好似咯喎，因為你要磨出去，必須要佢好輕力嘅。係好輕力，嗰個漸變好柔和嘅，咁你先似嘅，慢慢散翻出去。你唔夠深色，你先用個深灰色或者再深少少嘅顏色，大力少少。我頭先我講啦，如果你冇嘅話咧，就大力少少，刨尖少少支筆加落去，慢慢漸變。OK， 深色個頭你就要擦咗佢啦嚇，有時一兩筆咧，有時
即係唔覺意大力咗，你就要小心啲啦。慢慢漸變，好，咁差唔多咯喎，唔好太多喎啊！好啦，我哋攞個泥黃色出嚟先嚇，泥黃色出嚟。咁做咩咧？就而家將我哋成個蛋咧嗰個邊位咧，窿邊咧，又係咯，先用鉛筆或者用你個素描擦膠咧，sorry，素描擦膠啊，又係掃到佢好淺色。雖然我哋都會窿窿地咧深色嘅，咁但係我都唔想見到有灰色喺度啊，擦到好無顏。你自己緊要見到得啦，又係嚇，用翻你個泥黃色咧，輕輕冚翻條邊，可以有少少散翻入去裏邊，窿窿地啊，即係少少淺色嘅係嚟啊，少少淺色嘅。呢度可唔可以多啲啊？都可以多少少啦嚇，即係要淺色咯。如果要太大力咧，就好怪㗎啦，多個頭啊。如果你游完又發覺咧有啲鉛筆痕咧仲見到嘅話咧，你可以揀再擦佢，又或者我陣間都會用深啡㗎啦。嗱，你可以試下用個深啡補一補落去，遮唔遮到？嗱，如果你遮到，即係證明你嘅鉛筆痕咧都 OK 啦，即係見到少少就已經 OK 㗎啦。咁你首先你將個泥黃色咧就圍住條邊咧，就蒙蒙地輕輕力咧就做一個好淺嘅打底嘅漸變，同個白色融合埋一齊嘅，係蒙嘅嚇。好，慢慢上翻嚟。輕嚟，繼續嚟嚇。唔順手就轉咯喎，隻手唔對，唔係呢個方向順手嘅話就轉過嚟。鉛筆痕太深色就捽下佢啦嚇，自己判斷啦。好，暫時咁樣先嚇。第二隻色啊，即係頭先我哋泥黃啦，係嘛？咁啊淺啡啊，先到深啡其實係最少嘅，最後先用，唔係成個蛋都要油㗎嚇。咁咧，我而家就將佢個邊邊咧呢啲，就有少少厚度啦，變咗先至有少少啲咁多邊邊啊。咁有時咧你唔使咁流暢啊，畫到呢啲位咧就可能有啲凹凸凸啊，窿得嚟有少少凹凸凸。向上游少少，咁啲頭先嘅話咧，好多喎，你整體望埋佢，好似感覺上好似唔係好夠色啊，你可以窿多少少入去裏邊啲啲啦嚇，啲啲啦。咁你可以有啲睇到，你睇唔到。好似話，我又中意窿啲啊，我中意呢一度有窿啲嗱，你可以隨意嘅呢度就開始，就唔好成隻蛋都要跨晒邊啊，嗰啲唔係好夠自然。有啲油，好啦，跟住我哋又隔開少少，呢度又有少少，可以咁樣嘅，得唔得？唔使成隻蛋煎到咁燶嘅 ，OK。好少嘅就係油嚇，所以你必須要刨，知唔知筆油啊？咁其實已經好自然嘅似嘅啦。呢度仲有啲。
唔需要成隻蛋，記住，唔需要成隻蛋個邊都捆晒嘅。好啊，慢慢漸變，輕翻力啲嚇，唔好一下就好大力咁樣捆條邊出嚟，條邊都係漸變嚟嘅，可以係啊。咁多先嚇。嗱，我用翻個灰色嚇，灰色咧，我話翻咧，煎蛋嘅時候好多時會有啲泡泡走咗出嚟嘅，啲泡泡點樣畫咧？我都放大少少嚇，放大少少，因為就兩部機啊，咁啊大概啦，喺我哋邊位度咧，我哋首先咧畫一個不規則，唔好畫圓形啊，即係佢個不規則嘅形狀啊，少少粒粒突突咁樣啦嚇。咁你可以咧上邊咧就輕力啲嘅，嗱下邊咧就開深色啲，可以底下開始咧深色少少，慢慢漸變上嚟一個淺灰啊，灰色嘅，裏邊灰色嘅。咁然之後咧，你可以用皮膚顏色肉色啦，或者係如果你冇皮膚顏色，少少橙色、淺橙色啊，淺橙色。如果得一支係啦，咁你就輕力啲咯，游一游去裏邊咁樣。嗱，咁我而家咧係唔似嘅，咁點樣先似咧？我哋個灰色咧喺外邊，上面係光㗎嚇，上面係光嘅凸起嘅。咁我哋下邊咧可以喺呢啲位咧加灰色俾佢，喺個邊邊外邊加灰色俾佢啊。咁我當然唔可以淨係就做一個窿位啦，我哋再繼續做嘅。咁就喺度將一個由深變淺啊，少少。好啦，凸起後邊呢啲位有時要游一游佢㗎嚇，好輕力嘅灰色。嗱，呢個我近鏡再影張相俾大家望一望嚇。輕力，咁呢個係佢個泡泡凸起嘅陰影部分，慢慢蒙翻出去。好少好微細，見唔見到白色咗啊？咁呢個係咪凹咗落去啊？咁你話，咦，我呢度想深色啲喎，嗱，你慢慢加深漸變。嗱，好多嘢啊！呢度我哋又呢邊又可以呢度凹落去，漸變呢度光啲嚇。呢邊都有就凹凸已經做咗出嚟啊！啊，呢度咁樣一定有白色邊啊！一定要有條白色邊，你先見到佢好似有個陰影部分咁樣。嗱，你刨尖少少筆，我放支筆唔係好受我同你講，唔夠尖啊！好，嗱，要尖啲啊！呢啲位慢慢做啊！嚇，要凹落去，係咪即係好似有痕凹咗落去裏邊㗎嘛？好啦，咁你見到佢光啊凸起啊，就係留白，外邊有條邊位啊，咁樣加落去。嗱，咁唔好咁整齊喎，唔好排隊喎，嚇，咩叫唔好排隊啊？知㗎啦，係咪？即係話唔好1、2、3、4咁排列去喎。咁你可以下一個咧就好細粒啦，呢度有個好細粒。
咁出邊又可以再咁樣又游一游去，刻住條邊游就得㗎啦嚇。呢個係比較難做，呢個係即係比較係再深少少嘅技巧。咁可唔可以有個大泡泡啊？有時大泡泡咧唔一定咁大，唔好咁灰啊。可以話假設我都跟參考呢一個呢啲位去畫啊，呢啲位去畫。咁你會見到咧，佢啲蛋咧嘅位置咧，有啲嘅窿窿咧係比較淺色啲嘅，淺色啲嘅呢啲。咁所以咧，你唔一定係一開始就用灰色。你可以用橙色啊！假設我而家有一個喺度啊，有個巢邊喺度啊，有個好大個窿。有時要嘗試下啲大膽啲嘅嘗試喎。好，生生地整一個橙色喺度先嚇，一笪橙色喺度先。有個橙色喺度。好啦，咁你咧就可以加泥黃色落去啊。頭先個泥黃色，咁啊輕輕力咧就上面凹落去啊。你逢係覺得佢要凹落去嘅時候，你就加深咯，得唔得？慢慢漸變翻出嚟，蒙翻出嚟嚇。咁你即係佢已經覺得佢係已經凹咗落去啦。好啦，點樣令到佢呢個泡泡凸翻去咧？就喺佢後邊呢條線嘅隔開少少啊，有白色邊，有白色邊。白色邊嘅後邊係灰色嚟。嗱，你咁樣睇嘅時候咧，你發覺哇，其實隻蛋好多灰色喎，好多位係灰色嘅喎，嗱，你要融合個灰色，要融合埋個雞蛋邊嘅裏邊啊，咁你先顯得佢凸起啊嘛。我係難㗎，呢度係有啲難㗎，咁所以咧就慢慢咯。呢個比較難度高啲啲。灰色都要搭翻住落個橙色裏邊喎，兩溝嘅呢成日嚇，融合埋一齊嚇。好，慢慢散翻出去。嗱，Miss，我想仲有啲窿位啊，當然可以繼續啦。呢度咧，呢度你都畫過翻出嚟。嗱，唔好咁圓碌碌喎，又係。啲不規則嘅形狀，嗱咁你見到隻蛋咧，呢度位又好似有個凸起咗個凹凸位咁啊嘛。由深變淺，有個凹落去，凸翻出嚟啊，漸變。嗱，畫咗咁多先啊，咁你哋可以大家畫完之後，如果同學係睇片畫嘅咧，你就今日冇上堂咧，你就要咩啦嚇？你畫完覺得唔係好得咧，你就 WhatsApp Miss 俾我望一望嚇。OK， 可以加少少肉色嘅呢啲位嚇。淺色啲嘅效果，淡翻出嚟啊！我畫咗咁多先啊！除咗畫圈嘅橢圓形嘅紋理咧，雞蛋咧都有少少煎起咗啲巢嘅紋咧，你可以咁樣，好似水波浪咁樣得嘅喎啊！你睇翻嗰張圖啦，其實佢有啲係咁樣紋，巢起咗少少咁樣。好似啲海浪咁。難畫就唔係好難畫嘅。
我咪放大少少嚇。咁其實你哋呢幅圖我到時 post 喺群組會 send 翻出嚟㗎，咁你哋自己可以放大去睇下研究下咯嚇。呢時係點畫嘅？呢啲位都可以有少少咧窿咧，唔一定係灰色，係啡都得㗎。窿地巢起條邊啊！咁巢起條邊點畫咧？就係你呢個咧就係可能肉色啦，或者泥黃色啦。你要條邊咧，突然間咧有個影子啦，可以屈起咗咁啊嘛。咁所以你呢度咧可能你要加多少少啦，亦都要靠我呢個底下個影子咧，去加強嗰個效果啊。咁可能你要底下想再深色啲喎，咁啊到深啡咯喎。頭先我冇用過深啡嘅嚇。咁你都可以做呢個位嘅時候咧，咁你就可以加個深啡俾佢。喺最底下邊呢啲位咧，就係個影啊，同埋窿再窿啲啦。咁又唔好咁圓滑啦。咩叫唔好咁圓滑咧？即係你越畫呢啲位咧，其實咧你會咧係越啱啱參，突啊！咁先真實喎，咁樣有少少彎彎地，突嘅，即係佢都可能佢起緊啲泡泡啊，好似窿窿地啊，起泡啊，咁你即係震下咁我隻手嚇，咁樣去。當然你唔好全部都係啦，而且即係唔使全部都咁誇張嘅，係見到有我就有。我想有啲窿咧，好窿喎，深色咗喎，你可以用深啡加淺啡呢啲咁細粒少少深啡加少少淺啡，輕輕力，再窿啲嘅彈啲泡泡。咁當然唔好淨得一粒啦，唔好咁孤獨啦。呢啲位可以咁樣呢上面呢啲位，因為咧你要似咧，其實要加多少少嘅。好似咯，咁一定係有深淺色㗎啦咁一個窿㗎咯喎。唔同嘅力度，你都見到佢有唔同嘅效果嘅。可能有啲咧就係長啲，拉翻長少少，唔好咁全部一樣。唔夠光咧，你就用電動擦膠筆幫手咧，加翻光啲啊！咁呢度上面都係啦，少少皺起嘅話咧，我哋呢啲位咧都要加翻少少灰灰地色㗎嚇。就話我唔想加咁多窿窿喎。嗱，呢啲位你都有少少皺起，少少灰，一兩個窿係一定要有嘅。如果唔係就唔似啊，少巢起啊嘛。
呢啲都要有㗎。似唔似啲火山口？月亮月球嘅火山口啊！其實月球火山口都係咁畫嘅。下次有機會教大家畫，個原理係一樣。呢啲上面可以加多少少灰灰地色啊！灰色係同個邊邊嘅泥黃色咧係要黐住少少嘅嚇。Joyce 有冇問題？但係我不停都做緊同一樣嘢，我叫我跟唔切喎 Miss。嗱，其實嚟嚟去都係畫緊深淺一個窿一個坑位嘅啫。咁然之後出邊你就可以喺佢個外邊白邊留少少嘅出去，我條白邊唔好游到佢，咁佢自然就可以凸起咗咁樣噶啦。咁就其實做嚟做去都係做緊同一樣嘢啊。呢度位又係少少凸由深變淺嘅灰色。做一笪我係不規則嘅，都唔係橢圓形嚟嘅。咁然之後咧，可唔可以放大啲啊？呢邊啊，咁你就離開有條白邊之後咧，你就由少少灰色出嚟。你可以係就接，即係有啲紋理啊，唔使一定游到好勻長嘅。好似一條線咁都得㗎。有時巢起咗得㗎嘛，煎蛋嘅時候。OK， 呢啲又可以再俾多少少深變淺。咁啊，凹咗落去。將佢窿啲，唔好全部灰啦，好沉悶啦。咁你就整個啡啡地俾佢咯。其實我啲位咧，我都唔係跟足嗰幅畫㗎，你自己隨意畫都得㗎。你中意邊度有泡泡咪邊度泡泡咯。但多數咧，我哋煎蛋咧，點解係出邊會有泡泡而裏邊中間冇嘅？少啲機會嘅，因為咧嗰個蛋係會散開嘅時候咧，出邊嘅蛋白係最少㗎嘛。咁佢起嘅熱太熱啦，咁佢咪會起泡咯。講起咗出去一個爆炸啊嘛，爆開啦，好薄啦，呢個位置。咁啊，都係以灰色為主啊，多數都係一兩個窿係啡啊，都冇問題，就不能太多咯。咁記得上面都有少少，好似頭先呢個彎彎曲曲呢個就接嗰啲邊邊啊嚇，咁我會遲啲嘅。
咁啊再自己去自由咧，就去加翻窿窿地嘅實呢啲嘅窿邊啊，呢啲窿邊少少多曲啊，窿窿地少少漸變上嚟。OK， 嗱咁我更加似，更加真實啊！少少漸變啊！講多少少啊？點樣又快又似咧？我講一講我啲經驗啊，好似呢啲咁樣，喂，好突出，好凹落去，好簡單喎。咁其實係點啊？嗱，你首先喺上邊，可能你做個深色嘅，好啦，慢慢漸變一個半圓出嚟，得唔得？好啦，然之後離開佢少少，畫個彎彎線，漸變俾少少佢嗱，唔好一模一樣啊！你可以有少少，再多少少咁樣。喂，咁啊連出嚟成呢個係咪應該好似個火山口度突咗出嚟啊？啊，其實係嘅喎，嗱你望下係咪？之後我游咗啲乜嘢啊？我淨係游咗呢度即咁多多，然之後呢一度調翻上去括弧放大咗，隱約係見到佢白色嘅邊凸起咗高光位，咁就呢個就係凹凸嗰個技巧啦。OK， 啊千祈唔好太多啊！同一樣嘅嘢你唔好不停重複嗱，你可以不停。唔同輪廓，即係話你有大細，有凹凸，你可以嘅。咁但係你就唔好話好好玩，好好玩，又畫得多頭嚇。咁所以咧呢個就係即係都好講你自己個 sense 啊，即係嗰幅畫，你覺得點樣為之靚咧嚇？好緊要啊！呢個係啊，咁呢啲有啲一點啊，我就少少突出嚟啊。嗱，我中意用個深啡嘅啫，不過你好輕力，如果你控制得到嗰個大勢力咧，就一支筆走天涯都冇問題㗎啦，啊！